又唔係叫柴你嘅，只不過係好似自己點餸點錯咗啦。夜媽媽過咗嚟佛山張差呢邊啊，食嗰個呢度好有名嘅牛肉腸。兩位老細，依家點餐定係等人點啊？我一陣叫，你坐低叫啊，豬雜啊，係咯，新鮮整個係咪豬雜粥要點啊60蚊一斤，40蚊一嚟，係粥啊？又係得，鐵板又得。可能鐵板好食啲，最出名就係呢度牛肉腸。攞位先啊，兩位，咁個唔好太嘈嘅。夜媽媽呢度夠晒墟冚啊！牛肉腸啦，牛肉腸係點攞啊？大排20蚊，夠唔夠我哋成日攞個嚟？兩個人夠噶啦。兩個人夠。要唔要加蛋啊？加蛋可能唔好咁好食喎，唔好加蛋。加蛋好食啊！咁你咁講，即係要加蛋咯，咁咪加蛋咯。將豬雜跟住仲有個餃子係咪要攞啊？餃。煎餃。係啊。好。有排骨鳳爪啱出爐喎。邊度啊？呢啲啱出爐啊？係。鳳爪咯。呢個鳳爪佢又啱啱蒸出嚟，但係我睇落去好似乾真真咁樣。雖然好似冇咩汁啊，不過好大一隻哦，唔知幾錢呢一籠。你點餐不看價格表都不像你哦，有偏甜。你睇呢個煎餃，擺盤都靚過人啊！呢度嘅煎餃都要點啊？點咗佢呢度少咗辣椒，啱啱煎出嚟㗎，好有嗰個八珍嗰個 feel 啊！因為煎餃個皮好薄，所以佢會煎得好脆，一定要點佢呢個辣椒。裡面嗰個韭菜配埋嗰個蘿蔔，好食。哇！呢個豬雜啱啱啜出嚟嘅，你聽呢個聲。呢個就係呢度鼎鼎大名嘅牛肉拉腸啊！你哋一直話皺皺地嘅皮先好食嘅拉腸，就喺呢度啦。呢個腸粉真係啊，不得了啊！我食過裡面皮最皺，睇落又好似好薄咁。好香嗰個花生油嘅味道啊！睇落去個皮薄，其實食落去好有口感啊！佢呢度嘅牛肉仲俾咗少少陳皮味㗎，好嘢味㗎。剩低呢個腸粉，我要成碟嚟啦！呢個腸粉嘅皮真係好有口感啊！牛肉唔係成塊牛肉，但係食得出佢係牛肉。我感覺等陣我要整多啲。真係好食呢個新鮮豬雜，呢個豬雜你睇啱啱嗰啲超級新鮮，有粉腸，我呢個生腸，調呢個味好好啊，真係少甜嘅，有蒜頭、洋葱、辣椒。呢度係邊度啊？呢個係咪豬脷啊？哎呀，食唔出係咩啊？反正周圍嘅都飲到嗨嗨地，呢個氛圍真係太好啦！本來想點多碟腸粉㗎，算啦，仲有咁多隻餃子食埋佢。其實我哋今晚咁樣點咧係有少少失策嘅。依家諗翻起，應該攞嗰個豬雜去滾粥，新鮮豬雜滾粥好食。單獨再追一碟粉腸或者追一碟生腸，我諗咁樣點係完美㗎。又唔係叫柴你嘅，只不過係好似自己點餸點錯咗啦。所以如果你哋係想嚟呢度食嘅咧，首先咩都唔使諗，個腸粉一定要食，20蚊一碟咁大一碟一個嚟。專程開車啊，漏夜啊，12點鐘開到嚟呢邊試呢個。其實呢個嘅腸粉我係收藏咗好耐㗎啦，即係你檔裏面會有腸粉食，冇諗到佢呢個腸粉係咁好食嘅。如果你哋知道廈門有咩好食嘅咧，可以喺評論區同我講，因為我諗過幾日我就要去啦，所以呢樣嘢做緊攻略。好啦，係咁啦，拜拜。